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，幫你揾靚樓。今期呢，我嚟到嘅係港口嘅呢個位置啦，中心地段啦。咁呢個花園呢，叫裕港理想城。咁裕港花園呢度呢，有3期嘅，今日嚟睇嘅呢個係3期嘅呢個位置啦。入到嚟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呢個佢一個花園嘅園林景色噶啦。可以見到啦，綠化係非常好噶嚇，眼前嘅呢啲嘅樹啦，都係齊輯輯嘅，真係有專人打掃噶嚇。門前嘅呢個地方呢，有一個水池嘅，夏天呢就會開放嗰啲水出嚟噶啦。咁呢個小區入面呢，有呢個兒童樂園啦，有呢個泳池啦，泳池呢會響夏季嗰時候呢開放3個月嘅時間嘅。咁而家跟住我鏡頭去睇下啦嚇，呢度啦，就係呢座樓上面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上去睇樓，上到嚟呢，呢邊係2梯4戶嘅。咁今日介紹呢個示範單位呢，係133方嘅4房啦。入門嘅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小入戶啦。可以見到啦嚇，咁大嘅一個窗啦，呢個光感係非常好嘅。咁呢度咧實質係一間房嚟嘅，而家咧佢延伸出嚟啦，呢個設計咧就將呢個廚房咧就做得好開揚嘅。咁呢張台咧，你而家見到係4人台啦，但當然啦，坐6到12人都唔成問題㗎，呢個空間真係好大㗎。咁廚房呢邊咧係開放式嘅設計啦，當然有啲長者咧係驚啲油煙咧煮餸嘅時候飆晒出嚟。咁咧呢度就做翻一個閉合式嘅一個空間咧，即係個非常好嘅一個選擇啦。咁而家我哋去我哋嘅陽台睇下，陽台咧係朝南向嘅，咁同埋咧呢個長度咧去到6米咁長噶啦，空間好好噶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色啦，園林呢邊咧可以見到綠化非常好，同埋咧仲有埋泳池，以及咧呢個風格咧就係呢種法式嘅屋頂風格啦嚇。呢度咧擺翻個茶台喺度，享受下生活咧嚇，享受下中山呢啲嘅慢生活節奏都係好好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嘅設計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好似點解呢個位置咧多咗出嚟咁？有啲朋友咧就唔係好中意咁設計嘅。咁當然啦，攞翻起身，跟住咧就做成一個大橫廳嘅設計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飄窗啦咁樣嘅設計。鋪翻一張嗰啲榻榻米喺度咧，睇下書咧都係好正嘅。咁而家我哋去睇翻今日嘅呢個3間房嘅一個設計先。第一間房咧，呢邊可以做成一個兒童房，呢個位置好似見到佢空咗出嚟，實質咧係可以做成呢個書台溫書嘅地方嘅。咁佢衣櫃咧全部嘅設計咧都係入牆式嘅，咁更加係省呢個空間嘅，利用率非常好啊！而家我哋睇翻呢邊嘅戶型啦。佢咁樣設計咧，就等於係一種飛機戶型啦，互不干擾。第一個位置呢邊咧就係呢個嘅公共衛生間。隔離呢度入嚟咧，呢間房可以做成長輩房，空間係好好嘅。呢度咧就係入牆衣櫃。對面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喺呢度咧係做咗個衣帽間啦，咁樣嘅設計啦嚇。呢邊咧就係呢個嘅配套嘅衛生間，放埋大浴缸咧都係好好嘅喎。可以睇到啦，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啦嚇，成個總統套房咁啊。咁做埋2個大衣櫃喺呢度都唔成問題，所以咁靚嘅位置啦嚇，仲要響正我哋港口嘅地段啊，真係超級好。落面咧仲會有呢啲嘅藥房啦、生鮮超市啦、呢啲要買嘅呢啲嘅商業配套都響晒呢度噶啦。而且咧行過2步咧就到呢個1+1啦、港口市場啦，以及仲有萬民匯同埋保利國際廣場嘅3大商場都環繞喺呢度。同埋香港朋友咧最緊要係咩咧？就係搭車嘅問題啦，即係交通啦。咁我哋行過去咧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呢個中港巴士，一落站咧直接係去到深中通道啦，非常方便嚇。咁所以咁靚嘅一個樓型咧，咁靚嘅一個地段啦，快啲嚟揾我睇樓啦！